早晨，早晨。咁呢，各位標友早晨啊，標友你好。大家好啊！今次我請咗阿龍嚟幫手啊！我呢度一時雞，我呢個頻道係講標嘅，為你講標嘅係我萬師兄，多謝大家收看。係大家好啊！今日呢就係星期三啊，就暫時係早上啊，而家係咁有一啲標呢，之前係有分享過嘅，但係可能個反應唔係咁好啦。咁但係亦都想益下我哋啲標友啊！咁就會變咗有一個新嘅節目，就叫標友你好啊！呢一個節目呢，就係盡量將一啲有特色嘅標，價錢比較平少少啦，或者係容易可以參與到呢個玩標呢一個世界嘅。因為正常嚟講，如果你想揾一隻機械標喺出邊買呢，因為我曾經試過啦，喺上年啦年頭去入坑去玩手錶呢，其實喺1000蚊樓下，基本上買到嘅手錶只有一種嘅啫。呢啲咯，精工錶啊，呢隻都未必得，最多極其量呢隻都要俾700蚊先可以入到手。係啊，你入場費700蚊，但係去到一時計呢，你嘅700蚊就變得好使好用啊！有你嘅700蚊，你已經可以買到一隻古董錶呢，係超過1970年以前嘅古董手錶，係超過70年歷史嘅古董手錶，700蚊。而用800蚊嘅價錢呢，亦都可以買到一隻呢比較實用型嘅機械手錶，亦都嗰個級數係可以自動上鏈啦。當然係啦，亦都可以用1000蚊呢，已經可以購入一隻呢你心儀嘅高階嘅精工嘅潛水錶啦。係啦，去到最後呢，亦都會有一啲比較自由定價嘅手錶，同埋兩隻名牌手錶。點解會去到標友你好呢個節目呢？定係有啲朋友成日同萬師兄講，會唔會會有出現一啲零件手錶出現啊？今日有啦，出次係啦。咁呢隻錶嚟講呢，就係一啲零件錶啦。你可以睇到最尾呢，就會知道究竟佢哋係乜東東啦。咁呢，多謝大家嚟到我呢個頻道啊！我呢度一時計嘅，我呢個頻道係講標噶。為你講標係邊個啊？萬師兄啊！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唔好講咁多，去第一隻標先啦。好啦，先嚟啲皮帶標先啦。嗱，因為呢，星期三呢就應該不定期手錶分會嘅，大多數都係夜晚會出啦。咁而家日頭呢，我想呢做一條片呢，係將有啲標係分開啊。係啦，方便大家呢去選購或者係會選擇啦。咁而標友你好，咁手錶裏邊呢都係一啲比較大眾化或者係大家會想買嘅手錶啦，同埋價錢係容易入手嘅。咁而喺大家面前呢度有一隻英華格嘅古董手錶喎。古董方面呢，佢都係比較完整度非常之高啊。係啦，亦都配翻一條皮帶啦。係啦，呢條皮帶都係一啲係啦淘寶貨嚟啊，可以咁講。但係好靚喎，唔係差嘅喎。咁呢啲錶嚟講，可以做個價錢比較優惠啲，仲要係有啲配件比較平啦，唔係有一啲貴嘅配件，亦都係高規格㗎啦。當年嘅高規格啦，即係印上去㗎，呢個唔係打即係畫落去嗰啲啊。係啦，可以睇到有好多嘅手錶嘅資訊都寫晒喺度啦。仲要係限量版嚟喎，呢一隻係睇下有冇師兄會考慮啦，有機會係 limited 嘅版本啊。呢個唔知係咪 limited 啦，我睇到應該似啦，140隻嘅004咯，有機會係啊，因為我就唔考究佢係咪機芯嗰個編號啦，但係應該都唔係啦。咁而機芯方面呢，都係一啲比較靚嘅機芯喎，25石嘅手上鏈機芯，係冇自動舵嘅，冇自動舵，因為佢呢度係平啦，機芯係比較簡單啲，就咁上鏈就會喐啦。銀色錶面啦，銀色指針啦，英立格係畫上去啦。呢一度就係有啲同以前嗰啲唔同啦，即係而家新嗰啲咧就係一個章啦，呢個咧就係畫上去嘅，比較舊啲啦。咁鏡應該係相信係已經係新換過噶啦，所以嗰個通透度非常之高啦，係有分鐘格喎。而字釘方面咧係一啲正方形嘅立體字釘啦，
亦都係話俾你聽3、6、9、12嘅重要性咧係大啲嘅。其餘嘅就係用細小嘅立體字釘呢，俾大家區別1、2同4、5、7、8都係一啲副要嘅時間啦，可以俾大家休息啦，或者你如果約人呢，就喺正點嗰度約人啦，係啦，呢個就係時間嘅得意之處啦。原裝霸的係啦，錶都比較薄啲，咁而大細方面係幾多呢？都有33mm size， 都係屬於中裝啦，中裝嘅中裝啦。39mm 冇甩頭甩，點解會長嘅呢？因為個錶椅呢，佢係伸長咗啊。咁呢隻錶嚟講呢，通常1960年代呢，你會留意到有金色或者包金嗰隻細花雕陀啦。咁嗰隻錶呢，就係類似係咁嘅殼型嘅。就係包金嘅，係嗰陣時好興呢啲殼型嘅，係啦，就唔會做一隻比較特色嘅錶腳啦，就咁雙腳俾你睇落去咧，就好似係2戰之後嘅軍錶嘅款式啦，即係仿一隻軍錶咁樣啦，個殼型非常之靚啊！你隻錶好乾淨啊，係啦，咁上一上手俾大家睇先，縮細。係啦，咁我見到咧，嗱個尺寸嚟講咧，上咗手之後咧，佢連埋個皮帶咧，你要見到呢個皮帶而家比較輕啲啦，有2點拉線喺呢個位置，感覺上好紮實啊！條皮帶睇落去，咁而條皮帶都幾有特色喎，大家可以試下上去塗一塗啊，後邊係黑色，前面係啡色，而個扣亦都係一個厚身嘅扣啦。咁呢條皮帶我唔需要再點介紹噶啦，因為淘寶貨係咁上下，但係非常之靚啊，襯咗落去。咁呢個係瑞士錶代用皮帶，咁瑞士錶嚟講呢，亦都係有寫住呢個 Swiss Make 呢，就係25石。咁呢個應該係1960至1970，我覺得1970會比較近代少少嘅，屬於近代少少都60、70年代啊，差唔多60、70啊。即係有60、70年嘅歷史啊，近代少少啊叫，因為古董手錶嘅世界呢，下下都用50做單位噶啦，而家50已經係中古噶啦，100先叫古董，200嘅叫做超級古董。好啦，咁呢一隻錶呢就非常之靚啊，價錢方面就係700蚊嘅，700蚊一隻上鏈嘅古董英勒格手錶，睇下有冇星中意佢啦，真係錶友你好噶。好，下一隻。好啦，同樣亦都係英勒格，咁呢一隻咧就比較舊款少少噶啦。嗱，因為佢呢個都唔係鯊魚印章落去嘅，呢個就真係比較舊啲嘅古董錶啦。咁行走嚟講係可以嘅，亦都有個日曆顯示啦。係啦，6、9、12咧係一個大嘅字釘啦。係啦，而個 logo 亦都係一啲係咪印上去嘅呢個？佢有喎，有個印，但係就畫咗上去。係啦。即係再早期少少，咁呢一隻應該係高級版本啦，亦都係有一啲重要線索係25石啊，上鏈手錶嚟嘅，呢隻係當年嘅海洋明珠啊 ，C 係啦，海洋明珠嗰隻款式嘅手錶，梯形嘅日曆啦，亦都係配翻一個原裝鏡嚟㗎，呢個係屬於。一個原裝鏡係梯形嘅，亦都係成 set 係一套啊，亦都係原裝霸的，非常之原裝喎呢隻。嗱，一隻係新啲，一隻係舊啲啦。咁嘅舊啲呢隻咧就佢同頭先嗰隻新少少嘅英勒格有啲唔同啦，因為呢隻就係36mm大少少嘅43mm，因為比較大少少嘅英勒格嘅上鏈手錶啦。皮帶方面亦都係我哋嘅淘寶啊，我哋國家但係佢做咗個壓紋都幾靚嘅，襯落去都好睇喎。咁手錶嚟講都係瑞士嘅，但係佢就淨係打瑞士啦。嗱，呢度就可以學到少少嘢啦，大家可以留意咧。兩隻錶咧，個瑞士一個就係 Swiss Make， 一個就咁打瑞士，所以呢隻錶咧就比嗰隻錶再舊少少啦，再遠古啲啦。
係真係有原因嘅，同埋錶面嚟講都話俾你聽啦，佢係個氧化咧係已經變咗一個頭銀色嘅金色錶面。發得嚟講就唔係話太勻循啦，要放大咗佢。但係如果你唔放大嚟睇咧，就都 OK 喎。即係只不過一隻金面嘅古董面，金色嘅古董面係變色變出嚟㗎，係冇嘅，獨一無二嘅。咁呢一隻咧，亦都係700蚊嘅雙鏈手錶，英立㗎。下一隻，好，再嚟第3隻錶，亦都係皮帶嘅款式啦。咁呢隻錶應該咧，我相信應該係跟鋼帶會啱啲，因為有自動舵啊呢隻。咁呢一隻樂東錶咧，亦都係一隻比較舊少少嘅錶嚟，比較舊嘅古董錶。但係呢一隻就寫住 Stitch Made 係啦，就Mistral Master 啦，就係呢一個火箭霸王嘅系列咧。咁火箭霸王嘅系列咧，喺1960年咧就一個係金陶瓷金章啦。咁呢一隻就冇啦。咁呢一隻嚟講咧，應該係屬於當年嘅即係佢主要就火箭霸王啦。火箭霸王嘅金陶瓷應該係貴少少，即係應該係比較普通少少、平民少少嘅大眾化錶啦。而個 logo 亦都係舊式嘅 logo 25隻。哇！頭先上年都有25隻，呢有自動舵都有25隻。咁你可想而知咧，呢一隻錶咧就唔夠頭先嗰兩隻勁啦。咁樂都錶呢隻比較平民化嘅版本啦，就冇咗條鋼帶啦，要配翻皮帶，睇落去就會有啲特別之處啦，好似同頭先嘅古董錶差唔多樣。但係佢嘅功能就完全唔同啦，因為佢呢隻唔係上鏈手錶，自動手錶，而機芯方面咧都係AS 嗰啲舊款嘅機芯啦，比較舊啲嘅銀色指針啦，就樂都係一個立體嘅章，立體圖案唔係畫上去，而字亦都保留到而家啦。件錶面變色到好得意喎，係有裂紋喎佢，都幾勻循嘅，睇落去好得意啊！但係字釘側邊咧就有一個之前銀色嘅透明啦，即係佢個氧化好神奇啊！去到嗰個位置咧就會停咗啦，而家包住個字釘係有好似雲層咁嘅物體啦，亦都係 logo 側邊亦都係有一個雲層咁嘅物體。咁而家可以睇到一樣嘢咧，我相信咧佢變色嘅原因咧都係一啲，即係嗰啲生物咧喺度居住咗啦，就令到佢有一個變色嘅效果啦，係氧化或者係。俾大家睇真少少先，係啊，效果唔錯，幾好，幾有特色。嗰種龜裂嘅感覺呢，就係好似蜘蛛網紋咁。咁同樣嚟講啦，錶比較歷史年紀大啲啦，但係佢有個自動舵，真係唔知想點。咁應該係1970年代嘅產物啦，咁都已經有70年嘅歷史啦，呢隻錶。咁而70年嘅歷史嘅手錶賣翻700蚊，應該都幾配對啊！所有嘢都係7啊！好，咁呢一隻錶呢個大細有幾多呢？36mm 嘅43mm，同頭先嗰隻規格亦都係一樣啦。如果戴上手落去呢，就會真係大隻好多啦！如果手錶嚟講呢，我就唔係建議咁大隻嘅，但係都幾好睇喎，呢隻都好啦。咁下一隻啦，好啦，睇完皮帶嘅系列呢，會唔會考慮翻有翻條原裝鋼帶會好少少呢？咁呢一隻錶都係屬於比較靚啲嘅湖霸啦 ，Lex Master 啦，樂都錶。咁呢個錶就唔係印章啦，呢個係印落去絲印落去嘅 logo 啦。咁錶嗰個鏡咧就比較有啲殘舊感啦，就係原裝嘅巴的嚟喎，應該係啦，樂都嘅原裝巴的。咁咧就個底蓋咧就話俾你聽，佢有自動機芯嚟嘅，呢個係一份比較靠得住嘅自動機芯啦。聽到聲就知佢 ETA 啦。咁就嗰個就冇打呢個瑞士製造啊，瑞士就打喺上面呢度啦。瑞士
較特別啲啊，好少唔打喺6點呢個位置啊。咁換句話嚟講，呢隻錶有機會咧就唔係瑞士製造嘅，可能係一隻瑞士零件啦，喺其他國家嘅裝嵌嘅手錶啦。咁佢特色比較靚啲，就有呢條原裝嘅帶，係佢噶，冇虛位噶，嗰個耳仔啱啱好嘅，配合得天衣無縫，可以講話。咁錶咧就之前都有出過片嘅，反應嚟講都係比較冷淡。咁呢一隻咧係 ETA 嘅機芯啦，係細裝錶啦，亦都係一隻高級別嘅手錶嚟喎，應該係屬於，因為嗰個我記得好似係 ETA 比較高級嘅機芯啊，呢啲份係有自動舵，有日曆，咁你估下會唔會2824咧？好，咁就上一上手俾大家睇。size 嚟講咧，呢一隻咧應該係細少少啦。咁打上去就係一隻正裝錶啦。咁而家落土咧，畫刀錶咧，都已經係開始有翻一啲計劃啦。34mm就做翻啲新錶出嚟俾大家去買。41、34、41。咁而舊錶嚟講都有佢嘅味道嘅，都係落刀本身嘅款式。好，睇下師兄中唔中意啊？呢隻錶，如果中意嘅呢，就俾多100蚊啦。呢隻錶就800蚊就可以帶佢翻屋企啦。因為呢隻錶係有自動錶嘅，但係比一般嘅平時萬師兄嘅頻道嘅錶已經係平咗200蚊。同埋一隻鋼錶，自動上鏈手錶，基本上1000蚊內買到瑞士嘅自動上鏈手錶呢係比較難啲嘅。但係一時嘅錶友你好，因為大家都係錶友，你哋好啊，所以呢就會比較平少少，可以買到一隻比較靚嘅手錶呢，真係靚啊！呢隻手錶唔係講笑。如果係800蚊嘅級數嚟講，下一隻好啦，同樣呢。賣平少少俾大家去玩下啦！呢一隻又係 ETA 最犀利嗰份機芯啦，佢有2880震頻，大家自己慢慢估啦。同頭先嗰隻都一樣啦，機芯。咁但係呢一隻牌子就唔一樣啦，呢隻就係 Sandor 山道士啦，金色錶面好晒食啊，金鋼嘅手錶，而所有嘢都係金。通常啲手錶嚟講呢，如果你係日用佩戴咧，完全冇問題嘅。錶嘅功能同埋機器咧，都係屬於都係一啲頂級嘅手錶，相信係。但係款式嚟講咧，都係一個比較致敬啦。而個致敬咧，就係好似唔係太過跟，我覺得。我從個大細方面睇咧，同我見開嗰啲咧係有啲出入嘅。個尺寸係大咗少少咯，我覺得呢幾個位，如果豪式腕錶應該細翻少少嘅，而個圈咧又薄啲同埋大咗嘅個圓圈，成件事變咗係好似第二隻錶咁，即係致敬得嚟變咗第二隻，都幾經典。咁呢一隻山道士嘅 ETA 嗱，佢好中意寫 ETA， 係啦，寫住瑞士 ETA 嘅手錶，嗱呢隻反而有 Swiss make 啦，亦係瑞士高級裝嵌噶啦，先嚟到亞洲啦，係啦，亦都係有一個立體嘅印章啊，係啦，喺12點位專重嘅，係啦，亦都有個原裝嘅瑞士的啦。錶嚟講咧，呢啲都係屬於嗱，你睇到啦，電金上去噶啦，即係包金嗰啲啦，應該鍍金啦。都幾靚喎，個鍍金係啦，成隻錶都好金啦。咁你話叫可以咁講啦，係叫金錶咧。咁呢個金錶仔又賣幾錢呢？金錶仔上次佢有出過場噶啦，今日就再平少少億。各位錶友你好啊，800蚊啦，同樣係。咁呢隻錶個 Sandor 咧就係大細幾多咧？應該大過頭先嗰隻啦。錶殼嚟講36mm，頭先係34，
42、36同42啊，800蚊上一上手先，抵玩嘅呢隻。咁而錶帶嚟講就比較窄少少啊，留意啲手錶呢，唔係如果太粗要留意，可能要選擇佢皮帶嗰啲啦，頭先嗰啲。咁而家呢一隻呢，我都好緊啊，逼得太緊啦，亦都係最後一架啦。咁你買錶嗰陣時要留意啦。如果你知道同我隻手差唔多 size 呢，就可以考慮啦。咁而呢個 size 呢，就係16cm 啦。個內圈係16cm 度啦，你預翻好啦。特價嘅錶就係有啲規矩噶啦，變咗唔係話個個買到，個個買到就發達啦，咁平。好啦，下一隻上一集有師兄咧係問過呢一隻英勒格嘅全原裝啊，呢隻錶係啦，亦都係有個立體嘅底蓋啦，亦都係有個英勒格嘅原裝嘅 logo 啦，係星期日嚟顯示喎呢隻。咁呢隻又唔係瑞士製造呢？係啦，呢個瑞士喎，冇打瑞士尾喎。咁點解呢？因為呢份機芯都比較舊少少嘅喎，金色嘅 logo 標誌啦，係啦，幾樣嘢加埋呢，就變咗佢係1965左右啦，或者係1970年之前啦，係啦，有幾樣嘢嘅。第一，佢唔係瑞士尾啦，Swiss made 呢個呢冇咗，就比較舊少少嘅。第二就係佢有翻呢個金色 logo 呢，就比頭先皮帶嗰隻呢又比較後期出現嘅喎呢隻。咁變咗個考究嚟講呢，點解個款咁簡單呢？就係呢隻古董錶係當年嘅出產啦，就唔會有咁多花式或者咁多花巧俾去選擇啦。而佢亦都冇跟隨翻呢一個勞力士嘅款式啦，係做咗一個飛碟形嘅狀態嘅錶殼啦。係啦，屬唔屬於係人體工學呢？應該係當年嘅人體智慧啦，可以俾你舒服少少戴上手咯。咁亦都係有自動功能嘅，有自動舵嘅。成隻錶仲有星期同日曆顯示添。嗱，如果星期同日曆咧，應該都係屬於比較後期啦。大概有個瑞士呢個字母 Swiss made 咧，就應該係早期。咁兩個加埋嚟講呢，我諗係1970年代左右啦。推敲到亦都係塑膠鏡啦。咁你如果中意玩古董錶，你就係要睇呢啲蛛絲馬跡呢，睇下定到隻錶嗰個時間啦。同埋佢個 logo 都已經有一個2叉嘅設計呢，應該係距離呢一個二戰世界好遠啦。係啦，唔係二戰時代，因為如果第二次世界大戰做嗰啲錶呢，機件上係靚過錶面㗎，錶面都係跟翻軍錶個規格多啲嘅。咁而呢隻已經去到日常使用嘅錶面呢，我諗相信佢已經係遠離咗第二次世界大戰都應該幾廿年係啦。但同而家距離呢，佢亦都係一隻古董錶啦，超過50年到啦，我相信都會有。好啦，錶帶亦都係咪佢嘅呢？相信就都係英勒格噶啦，所以啱裝落啦。係咪呢隻錶我就唔咁清楚啦。係啦，睇下有冇師兄中意佢啦。咁呢隻錶呢都係800蚊啦，又係800蚊。師兄你好啊，全部啲錶都係用翻呢一個我哋嘅標題，師兄你好。你唔買完之後都會覺得好開心，好好啊，全部都係好。好，下一隻好精工錶嚟講呢，潛水錶就係好多朋友中意噶啦。而呢一隻精工錶呢，係一隻高規格嘅潛水錶，係自動上鏈啦，係啦。咁呢就要熬多少少佢先會喐啦。咁佢而家喺度上緊鏈啦，因為頭先我上鏈唔夠，佢停咗。好啦，咁呢一隻錶呢，就係精工嘅自動 automatic 啦，就係佢呢行橙字係啦，潛水200米喎，達到星期日曆顯示啦，係一件黑面啦，係啦，個夜光仲喺唔喺度呢？嘗試睇下可唔可以啟動翻個夜光先。夜光係仲有少少，應該係啦，都幾光啊，唔止少少。好啦，有一個咁嘅夜光啦，同埋係double lock 嘅，呢個應該原裝喎，呢個係啦。同埋後邊亦都有個潛水高規格嘅章啦，
精工錶如果高級潛水錶就呢個章噶啦。有好多朋友中意玩潛水錶嘅，可能呢一隻呢，會唔會係佢杯茶呢？上一上手俾大家睇下先。由瑞士錶到呢個潛水錶，係啦，一路年輕啦。咁呢啲極其量都係一啲屬於中古錶啦，可能係30年到嘅咋佢個歷史。因為佢係 7S26 機芯，7S26 機芯呢，等我記下嗰個年份先。好啦，翻嚟啦。咁呢個係90年代嘅喎，呢個即係同樣精工係出好多嗰啲石英錶啦，但係佢都會有呢一個機械錶嘅。咁呢個就係90年代嘅機械錶啦。可能嗰陣時冇咁多人買喎呢隻，但係佢呢個潛水款幾靚㗎，上網買都唔平啊！我見到係。咁呢次呢，就錶友你好嘅時間節目推出呢，咁亦都會有個優惠價啦。上翻嗰條錶睇先，好睇埋個大細先，30幾啊，哇，39啊，佢個潛水錶就會大好多噶啦，42mm、39同42mm。咁呢一隻潛水錶呢，就價錢嚟講呢，就係900蚊啊。其實係平嘅啦，已經900蚊，再原裝帶，睇下有冇師兄中意佢啦。900蚊可以出洋啦。咁呢隻錶就冇得上鏈嘅，但係佢有個鎖把的，鎖把的咧就令到佢可以有200米深潛啦，係上唔到鏈噶。但係佢可以校翻個時間，用個鎖把的呢度拆開咗之後，咁樣佢呢度準備跳日曆啦，因為呢個佢應該係夜晚嚟噶啦，準備喐緊個日曆，等佢喐完先可以再校啦個日曆。咁盡量都係上多一年俾佢推翻日曆行啦，因為佢冇得上鏈啊，所以我要得閒就喺下你面前熬啊，係咁熬，好煩啊！定一定鏡俾大家睇下先。好啦，900蚊啦呢隻，1000蚊都唔使啦。係啦，下一隻。好啦，呢一隻呢就係精工嘅5仔啦，黑面金字，黑面呢好多朋友揾嘅，亦都咁呢隻錶都比較舊啦，呢隻亦都係咪 7S26 呢？係啦，日本嘅機芯啊，睇唔到啦，應該有啲放唔到咁大 7S26 機芯，亦都係90年代，但係呢隻錶比較花我鏡。原裝噶啦，成隻都係。咁呢隻蠔式腕錶攞嚟粗帶用嘅一流啦，簡直。竟然係有30，個把對嚟，係啦，36mm，就係42mm， 36同42啦。好，咁呢一隻嚟講都係一啲普通嘅規格嘅精工錶喎，亦都係冇得上鏈㗎。係啊，但係佢有樣得意嘢就係撳跳就會個星期會轉動啦。係啦，因為佢星期要喐個星期咧，佢係冇上下控制嘅，要撳佢先會跳個星期。比較得意嘅 control 啦嘅調校啦。咁呢一隻錶咧就價錢我諗都唔可以做到好貴嘅，因為隻錶已經係比較有啲使用痕跡，比較舊啊，亦都唔算係古董錶啦。如果呢隻90年代，咁睇下冇師兄中意佢啦，呢隻脆脆地啦，中意嘅到時自己開價啦，或者 WhatsApp 留言你想用幾多錢買啦。如果 OK 嘅，我就會交俾你啊。下一隻利華達啦，呢一隻成隻勞力士款式，星期同日曆嘅呢隻，咁有一個銅嘅狗牙圈，非常之靚啊，亦都係原裝啊，嗰個係啦，有 N 字嘅，全原裝啊，呢隻錶非常之靚啊，呢隻亦都係有個自動啦，自動因為佢係2834機芯嚟嘅呢隻大星期同埋一個日曆啦，係玻璃鏡嚟過呢個。鏡面有啲使用嘅痕跡啦，有少少花嘅。錶面亦都有兩點，有兩撇鬚啊，解決唔到，我而家都係仲係
冇辦法，但係佢長條字啫。但係從標型嚟講都幾好睇喎，隻標一啲都唔遜色嚇。戴上手俾大家睇下先。哇，好正啊！呢隻好貼啊！咁條帶仲有冇長㗎？啊，有一長喎，呢條標帶手鬆咧都可以考慮下呢一隻標。銀色標面，長條字釘，大細方面係幾多啊？36mm， 44mm。嗱，呢一隻咧係有埋個路軌喎。嗱，佢寫瑞士喎，呢個就冇寫瑞士尾喎。但係呢一隻咧就唔係古董噶啦，呢隻點解嗰位打瑞士咧？呢個有其他考究啦，我相信有一條路軌咧，就係有一個分鐘刻度啦，放大鏡嘅日曆啦。另外佢係嗰個機芯咧，230咧係 automatic 25石嘅，應該係屬於係啦。有冇寫到？放大啲睇下先。係啦，個2字冇咗，個5字仲喺度，25石嘅。咁機芯嚟講咧，都係比較後期啲啦。咁呢一隻應該係1980年代嘅手錶啦，仲有個透底，好靚啊！呢隻錶。咁呢隻錶咧，我亦都唔開價啦。如果師兄中意咧，自己留言話俾我聽咩價錢。如果可以嘅咧，就益你啦，冇問題啦。你咁問我嘅，我就咁賣俾你啦。咁呢隻錶就叫利華達啦，全部都係高級裝置嚟㗎呢個。可以話俾你聽，一定唔過千啦。你自己考慮啦。你中意嘅你就 call 我睇下咩價錢，自由定價啦。呢隻亦都係好啦，就上一上手喎。OK， 好睇。234機芯，下一隻。好啦，錶友你好啦，壓軸嚟講呢，就係呢一隻呢，就係尾二㗎啦。咁呢一隻呢，就係大阪陀嘅奧米加手錶喎。咁呢隻手錶點解會去咗錶友你好呢？益俾我哋一眾嘅錶友呢？係啦。咁呢隻錶嚟講呢，價錢方面呢，一定係會比正價嘅會平少少啦。唔好整蒙佢，縮翻細啲先。係啦，星期同日曆呢，就係調轉嚟行呢，就個星期喐動嘅。日曆呢，就係呢一個係可以用前後跳動噶啦。機芯方面呢，就大阪陀嚟呢隻，應該有鵝頸微調嘅呢隻手錶。咁係28800震頻喎，呢隻錶係1980年代，呢個係後期少少，唔係70年代噶啦。咁呢隻錶主要原因呢，就係一隻叫 Seamaster 啦，海霸系列噶啦。有一個係代用冚嚟㗎，呢條代用帶嚟嘅，有代用帶咁呢啲係啦嗱，因為本身錶翻嚟咧就係咁樣嘅啫，得個頭嘅啫，係冇呢條錶帶嘅。咁而要揾呢條錶帶都唔容易啊，因為好少可會揾到個尺寸可以 fit 到側邊度同埋中間呢度咧。咁啱啱有啦，有咁我就整好咗出嚟俾大家去玩啦。咁但係呢條錶帶都有個規格嘅，就係如果你太粗咧，隻手亦都唔可以扣入啦，因為呢個冇換皮帶嘅，呢個仲要係錶頭所有嘢都係全原裝啦，同埋有自動舵啦，大阪舵字釘佢係有黑色一間嘅，好靚喎。係啦，時分針亦都係啦，中間間黑啦。最緊要就係個奧米加標誌係舊式標誌嚟㗎，1970年代或者80年代啦，係膠鏡。70至80就穩陣啲咁樣講。咁錶帶就唔需要考究啦，因為呢條係代用錶帶。咁好多師兄就好多問題啦。喂，咁隻錶賣幾錢先？錶友你好嘅節目呢，所有錶都會比較特價少少嘅。咁呢隻錶如果有師兄中意呢，就2800蚊就可以帶佢走啦。淨係買個錶頭啊，3000蚊都難度高啊！而家仲可以2800蚊買到，俾埋條代用帶你可以帶住嚟玩。如果你係有呢條錶帶冇呢個錶頭呢，就啱晒你啦。呢隻錶
如果你要出邊揾呢條錶帶呢，我相信呢個價錢都唔係太靚啊。係啊，你可以考慮呢，用翻條代用帶，因為都幾好睇噶，冇分別戴上去。咁大細嚟講呢，呢條錶係36喎，亦都係呢個應該短啲啦。呢個係啦，40、30、40。咁上一手呢就會比較好睇嘅錶，好準時啊！呢隻錶2880真頻，Oh my god，係啦，海霸系列，你可以自己上網睇一睇翻呢一個錶嘅歷史啦，係同潛水有關嘅，係啦。錶頭非常之好睇啊，而條帶亦都係 fit 翻個 size 啊，係普通嘅鋼鐵帶嚟一條，唔好太要求咁高，但係佢能夠 fit 到嗰個 size 咧都唔容易啊。日常佩戴使用都可以嘅錶，咁大家畫面見到嘅就係咁啦。2800蚊，如果有興趣咧，可以帶走佢啊，係高規格嚟噶。當年下一隻好啦，嚟到錶友你好，最後呢個環節咧就係最後分享一隻啦。呢隻花花呢隻咧就係拍市錶嚟嘅零件錶。零件錶咧就係因為有一啲錶咧就需要一啲零件嘅更換啦，或者係需要到呢隻手錶嘅幫助啊，咁衍生出嚟咧就會有啲零件錶會擺喺我屋企。咁而啲零件錶咧，我見到咧，如果有一啲代用零件啱嘅咧，就會擠翻落去，令到佢可以俾大家佩戴嘅。咁有幾個零件好重要啦，第一個霸的啦，或者霸冠啦，係啦。第二就係個錶殼咧，亦都係有 number 嘅，係啦。第三就係佢裏邊嗰份原裝機芯啦，同埋嘅尖針啦，呢啲都係一啲比較有用嘅零件啊。咁而呢隻錶有一啲代用嘅就係條錶帶啦，同埋個錶面，錶面係再重組嘅，係啦。咁變咗隻錶嚟講呢，你而家係買呢隻拍市零件錶，係買3樣嘢啦，機芯、霸的同埋個錶殼嘅，呢個要留意啦。咁當然代用嘅零件都要手工同埋一啲費用啊裝上去啦。咁但係你雖然係代用，但係一啲都好難睇得出啊！一隻拍市零件錶嗱，咁你中意咧就可以賣咗佢啦，因為佢裏邊就可以賣嗰份拍市嘅機芯啦，同埋霸的同錶殼咧，就係買呢三樣嘢嘅。咁你一次過買呢3樣嘢咧，連埋呢啲代用嘅帶得到咧，咁價錢方面咧就可以俾你平啲啦，5800蚊就可以帶走噶啦，5800蚊啊係。因為如果你全原裝或者係一隻上次 NOS 狀態咧，喺萬星呢度出咧都要差唔多去到自動舵就係9800蚊嚇。基本嘅 Center 上鏈嘅古董咧都要8300至8800蚊啊。如果全原裝面係 NOS 狀態，去到13000蚊嘅呢隻錶。咁而家呢一隻錶咧就係零件錶嚟嘅，零件錶咧就可以5800蚊你可以帶走佢啦。少咗一大橛，因為你淨係買3樣嘢，係機芯、錶殼同埋錶的，買呢3樣嘢嘅啫。咁其他嗰啲咧就係萬星有嘅，配翻俾你可以帶得下咁啦。但係當然如果你係要嗰3樣零件都可以嘅，咁呢啲俾翻我都得，係啦。咁睇下有冇師兄中意啦。呢隻就因為之前都有啲師兄問我，喂，幾時有啊？我都等緊啲零件夠錶喎，咁佢就可能會想要呢啲錶啦。34mm 甩圖甩咧就係42mm，係啦，5800蚊一隻零件錶啊，拍市錶係啦。咁呢一隻咧就係最後嘅一隻錶友你好嘅分享嘅手錶其中之一啦，最後一隻啦。咁如果大家中意咧，我呢個影片咧就記得俾 like 啦，同埋留言啦，有鎖把的添，仲有咁係上鏈錶嚟噶呢隻，行走嚟講都係準時啊呢隻。咁睇到咧，大家都好開心啊，已經有咁多隻錶，同埋嗰個價錢嚟講咧，都係一啲入門級嘅價錢啦。其實我哋都係秉承翻一時計嗰個理念啦，就係開心嘅交易。你哋可以能夠用一個簡單嘅價錢可以入坑啊，叫做或者入咗嚟呢個機械手錶嘅世界，可以了解下究竟機械手錶同石英錶嘅分別啦，同埋亦都可以喺一時計嗰度揾到一啲
咩叫歷史啊，或者乜嘢叫古董，乜嘢叫藝術啊？點解以前嘅錶仲靚過而家嘅錶呢？會有啲咁嘅感覺呢？定係錯覺呢？我都唔知點解，但係可能喺一時計嗰度呢，就揾到一啲咁嘅資訊咯。咁為你講錶嘅係邊個啊？係我啊，萬師兄啊！一時計，我呢個頻道係講錶嘅。好啦，多謝大家收睇啦，拜拜。